咁而家咧講下音效咯喎。嗱，首先貓仔咧呢個角色本身咧，其實我哋預先有一個音效㗎。當你撳音效嗰個頁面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有個叫喵嘅檔案㗎喎。當我哋撳一撳藍色箭嘴咧，你就會見到貓叫聲㗎啦。就話係唔係見到，係聽到貓叫聲㗎啦。咁咧，我個喇叭似乎就好細聲喎，咁我上咯。好啦，咁你就會咧聽到聲音。咁你點樣可以喺嗰個嘅程式裏邊加入呢個聲音播放嘅效果咧？我哋就可以去翻程式度是但揀一個啦。例如 Action One， 我想佢會貓叫喎，咁我就會揀音效啦。我哋就加一個叫做播放音效喵，放喺説哈佬2秒之前喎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咁樣原來咧播放音效有2個選擇嘅，一個就直接播放，一個就係播放直到完畢。原來係有分別嘅喎。當我揀直接播放嘅話咧，佢唔會等成個音效播晒，佢就會跟手執行下一個步驟㗎啦。咁樣個效果好似好啲。點解咧？就係佢個説話泡泡出現嘅時候，佢有播貓聲。但係如果唔係啊，我話我要直到播放完畢先，跟住先至説哈佬2秒咧，就好怪嘅啦。睇住啦，貓仔入場，貓晒之後先至出到個泡泡，時間上就好似怪怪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會用直到播放完畢咧放喺角色裏邊嘅喎。喺咩時候先至會用咧？就係如果我哋要播放一個旋律啦，做背景音樂啦，或者我哋咧係需要咧係去唱一首歌，我哋要成首歌唱完先做下一個步驟嘅，我哋就會揀下面呢個㗎啦。否則咧，佢就有可能咧播唔晒嘅。其實嗰個嘅音效嘅檔案，佢就會跳咗落去，一路做其他嘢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加咗個貓聲俾 Action One 咧，我又想加多個貓聲喺 Action 5喎。喺講官之前咧，又喵多次先啦，係啦，或者唔夠煩咧，我就2個喵。好啦，我睇下先。一開頭出場喵，馬騮仔入場，馬騮仔唔識出聲嘅。咁陣間我哋都會再諗下辦法點樣令佢出聲啦。你諗緊咩啊？我想學 Scratch 喎。跟住馬騮仔問完，咁個貓就貓2聲啦。好啦，其實馬騮仔咧都有音效㗎。咁咧我哋揀翻馬騮仔先，音效檔裏邊聽下先，好似奸笑咁。咁咧唔知啱唔啱用喎，不過都想試下先嚇。最後講多謝你嗰陣時，佢就整呢個嘻嘻嘻嘅聲出嚟，好似好陰森咁樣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原來咧喺任何角色啦，甚至乎你話呢個故事係咪可以加音效咧，其實都得嘅。例如佢出現嘅時候咧，會 pop 一聲。今次我想做一樣嘢喎，喺佢pop嘅時候咧，係先聽晒聲音先至顯示。點做咧？睇住啦，隱藏咗先啦。跟住聽到一個好微弱嘅 pop 一聲，咁佢就會顯示啦。咁你就聽晒聲音先顯示嘅。好啦，咁你可能就會問啦，咦係咪就係得呢啲聲音揀㗎咋？其實唔係㗎。喺音效裏邊咧，我哋有3個嘅唔同嘅選項㗎喎。第一個咧就係喺 Scratch 裏邊嘅範例庫裏邊揀各種嘅聲音，例如有啲外星怪物嘅聲音啦。或者有啲咧係中聲啦，生日歌嘅聲音啦，或者各種各樣嘅叮叮查查啊。咁睇下聲音下，咁我咧啱好將個喇叭再放大聲啲先，好似而家最大聲。冇錯啦。因為我發現咧，我插咗條喇叭線啦，個喇叭冇聲，我就唯有用翻自己部機嚟出聲啦。咁啊，各種嘅音效啦，同埋亦都有一啲咧可以分類去揀嘅，就唔使咁雜亂啦。例如人類嘅聲音，睇下咳嘅聲音係點嘅先，或者有啲乞嗤聲又係點嘅咧。好啦，邊個打乞嗤咧？係啦，咁你係可以自己揀。咁
咁啊，音效庫裏邊都有好多聲音揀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去做動畫故事咧，反而咧我哋會用得比較多嘅咧就係錄音嘅功能喎。錄音就係隔離呢個麥高風。咁你要確定你自己部電腦係有咪，咁咧只要你揀咗呢個錄音嘅功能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係對準你個咪，然後咧就去錄音啦。咁錄音嘅方法都好簡單嘅啫喎，就係先諗清楚你想錄啲乜啦，然後確定你個口係對準咗個咪嘅收音嘅窿啦，或者係嗰個位置。咁準備好之後就撳呢個紅色嘅圓點，錄完之後咧就撳四方形呢個掣。嗱，有少少技巧啦。當你撳咗圓點之後，唔好即刻開始出聲喎，起碼等半秒。如果唔係咧，錄音嘅時候可能錄少咗。而你講晒嘢之後咧，就唔好等咁耐啦。咁然後咧，你一錄完就好撳呢個停止㗎咯喎。即係話錄嘅話等半秒，但係錄完之後就即刻撳呢個。咁你前後嗰啲空白位就可以咧減少一啲嘅。譬如舉個例子啦，咁咧頭先我哋嗰個嘅呢個動畫裏邊咧，一開頭隻貓冇講 hello 嘅，咁我就錄 hello 啦。Hello，喵。Hello，錄到先嚇。Hello，喵。錄唔到。好，我睇埋上先啦。好，第一次啊。Hello，喵。好啦，錄咗，然後撳試聽咯喎。好啦，唔夠大聲，將麥克風嘅音量校最大先，再錄一次。Hello，喵。就錄到啦。嗱，但係你會發現咧有啲奇怪喎，點解會有兩段聲音嘅咧？原來咧，你要錄新嘅音效咧，你係要再加多個新檔案嘅。每一次錄新音效要撳多一次個咪，如果唔係佢就會錄咗喺同一段嘅聲軌裏邊㗎啦。咁仲有喎，當你去錄唔同嘅音效咧，嗱，我而家再錄一次啊。Hello，喵。好啦，錄得好好啦。咁咧呢個錄音。我哋如果佢咧，我哋冇設定到名稱嘅話咧，佢就會一路錄音一、錄音二咁如此類推。當你錄咗好多音效咧，就出事啦，因為你會花好多時間先確認翻邊個打邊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通常建議大家咧，讀完之後唔啱用嘅撳刪除，拜拜。或者咧啱用嘅就將佢改翻一個你覺得好嘅嘢，容易識別嘅名稱，例如 Hello 喵一。跟住呢個就 hello 喵粗，咁如果你本身講句就係一個對白嚟嘅，咁啊更加方便啦。你可以將嗰句對白啲重點咧，你就打落去確認嗰個名稱咧，你就會容易識別好多。咁啊，我睇翻程式咯喎。嗱，頭先貓仔一開場嘅時候，佢咪行出嚟，然後喵嘅，唔使啦，今次變成咗 hello 喵啦。好，再嚟一次。咁跟住咧，我就錄俾馬騮仔啦。一路咁樣馬騮就原來好好玩嘅，錄下啦。知咩事啊？咁咧，馬騮仔出場嘅時候咧，佢諗嘢嘅時候咧，就會發出咗呱呱呱嘅聲音。好啦，執同一個，你睇睇先嚇。跟住我又再為貓仔錄下段，如此類推，咁你就會變得好生鬼嘅咯喎！即係話咧，你用你自己把聲啦，又可以揾埋你屋企人一齊配音啦。可能你裏邊真係畫咗你自己個樣做你嗰個角色，而係用你真人嘅聲音嚟到去配對白嘅。咁咧又有字幕，又有對白，咁就會好完整㗎啦。